今天為大家介紹嘅係空氣磁性平面變壓器，目的係想將傳統有磁芯嘅變壓器，或者係呢種有磁芯嘅電感，將佢變成好似紙咁薄，可以彎曲嘅一塊線路板。呢個就係我哋嘅模組。我哋可以見到空氣磁性平面變壓器，佢大概就係半包紙巾咁上下嘅大小。我哋嚟睇下輸入輸出嘅情況。輸入係24V， 輸入電流大概係250mA， 輸出係5V 0.4A。呢邊係佢開關嘅波形，而家嘅震動頻率大概係120 kHz。未來目標係透過加大開關頻率，加到8倍、10倍或者更加高嘅頻率，令佢嘅面積越嚟越細，最後縮細到只係指甲咁大嘅 IC。我哋而家要示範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High Frequency Air Coil Printer Inductor in Switch Mode Power Supply for Integrated Circuit。咁我哋嘅目標咧，就係要將呢一類型嘅帶有磁芯嘅電感咧，變成好似我哋呢一款好似紙咁薄嘅 size 嘅 inductor 啦。咁再另一步咧，就可以再細啲咧，放埋喺個 IC 入邊嘅。咁你而家見到咧，係我哋而家做嘅一個 prototype 嚟嘅。咁暫時見到咧，個 inductor 嗰個面積咧就係15mm 乘15mm。咁咧，佢只係用普通嘅 FPCB 嚟做嘅。咁如果咧，我哋將來放喺 IC 入邊嘅話咧，就可以再進一步做得細啲同薄啲嘅。咁嗱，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呢一個 module 嘅運作情況先。首先咧，睇下我哋嘅輸入咧係大概係12V 左右。咁我哋嘅輸出咧就大概係4.5V 左右嘅。係啦，咁我哋可以望翻過嚟呢度個 waveform 啦。咁你見到佢呢個 waveform 咧就同一般嘅聲北一模一樣嘅。呢個係個 inductor current 嚟嘅。咁我哋咧就俾啲 loading 佢啦。咁我哋就 draw 咗少少 loading 俾佢啦。咁你可以望翻咧，而家個 inductor 個 current waveform 咧係完全正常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啦，暫時我哋呢個 module 嘅 switching frequency 咧就大概係2.5個 MHz 左右嘅，咁就唔係話特別好高嘅。咁點解咧？咁係由於咧，我哋而家呢個模塊咧個 inductor 咧就唔係擺喺粒 IC 入邊，咁所以嗰個工作頻率咧就唔會話太高。咁但係喺呢個實驗結果咧，我哋就可以證明咗一樣嘢咧，就算個 frequency 唔係用到好高，其實我哋個面積咧都可以已經減少到15乘15mm。咁如果將來我哋咧將呢一個嘢嘅設計咧擺埋入去粒 IC 入邊咧，咁個工作頻率咧就可以工作得更加高。咁需要嘅電感咧再減少啲啦，咁電感減少咗咧，咁個面積就會再減少咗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而家 propose 個 idea 就將呢個電感擺入去個 IC 咧，就係絕對可行嘅。